大家好啊，我係 Tasha 師傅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屬蛇嘅你啦。咁屬蛇嘅朋友咧，其實亦都係伴會咗個火局，都係會有貴人嘅。不過好容易俾人爭嘢，無論係錢又好，工作又好，情又好。因為你哋出現咗個劫財啊，劫財嚟講好明顯啦，就係劫走你啲錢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本身係合作嘅，你預咗要同人分嘅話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方法嘅應時。如果你唔係做呢啲嘅喎，咁你就儲唔到錢不特止啦，即係可能隨時俾人哋呃錢。所以今年係會有好多機會俾你嘅都係，但係你嘅危機都係相同咁大。咁但係你都要做㗎，係嘛？好多人咪要小心啲咯。又或者算啦，陣時揾到呢啲錢分啲俾人哋都好，即係自己揾少啲，唔好自己去獨吞啦。另外咧，都會見到有伴侶咧，係好容易會出現小三或者小王㗎。第一，劫財再加咸池，咸池就係偏桃花星，就係代表啲鹹鹹濕濕嘅桃花。係啊，好容易，即係你要好好去睇住你另外一半，就係今年啫。OK，盡量你都要去，我唔係話監察佢行蹤啊，即係大家溝通多啲啦，戀愛個程度上升多啲啦。咁相對於唔會咁容易會俾另外一半去搲走啊嘛。嗱，咁單身嘅你咧，今年都好容易會遇到激情嘅，亦都會好容易會當第三者嘅角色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遇到一啲心動啊有激情嘅對象，不妨真係停一停，諗一諗呢一個人適唔適合你，定係會唔會只能夠可能去到做曖昧嘅朋友就算啦？點到即止啊！今年個課題係。